我哋決定去一個2日1夜少少嘅快閃芭提雅旅行。我想講咧，瀨尿蝦好多喎，佢300克。但係我發覺有啲唔對路。你睇唔睇到嗰棟大廈同埋呢個嘅分別啊？兩個極分別啊！芭提雅啲 SPA 幾時去到 next level 㗎？究竟？你睇下入到嚟呢度，哇，好 fancy 喎呢個簾。呢個簾真係好 fancy 啊！哇，好多唔同嘅卡通戰喎，呢個卡通戰天堂嚟嘅喎。2025年我的最愛10大一定有佢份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Bella。小淵，我哋有啲去玩啊！講唔講我哋去邊度好啊？講啦，咩唔講啊，大佬？今年就係完結之前，我哋決定去一個2日1夜少少嘅快閃芭提雅旅行。冇錯啦，但係我哋因為琴晚咧被蚊咬嘅關係係咧，佢俾蚊咬。瞓唔着，所以我哋而家好晏先出發，而家1點鐘啦，我哋就去緊芭提雅嘅途中。我哋到咗咧，首先梗係食咗嘢先啦，食完嘢先會再 check in 嘅。年輕得半隻歲，亦能像威化般乾脆，快活到每日大1歲。喲，叫咗你冇喐啊！經過2個鐘頭嘅車程，我哋終於嚟到芭提雅啦！第一站一定要醫肚先，因為我早餐都未食。嚟到芭提雅一定要食海鮮噶嘛，咁所以我就揾咗呢間喺海邊嘅食海鮮飯啊！我上網睇到佢有個咧瀨尿蝦嘅夾泡飯，好似好正噶嘛，所以我第一個就話你要嚟呢度食啦。好啦，去啦，介紹得好好。 Go！但我估唔到個環境幾靚喎。係咯，成間 cafe 咁樣。大地卡。佢有呢個中文同埋英文嘅餐牌，同埋有泰文版嘅餐牌。泰文牌唔使講啦。OK。有嘢食啦！啲嘢食勁快嚟到喎，勁香啊！咁我哋咧就叫咗一個咧蒜蓉炒瀨尿蝦啦，夾泡蟹肉飯啦，一個炒通菜啦，同埋一個湯嘅，冇咁多，食咗啲海鮮先啊！我想講咧，瀨尿蝦好多喎，佢300克，佢係滿過，佢冇墊底，一座小山咁。呢個初步估計應該有20條，不過佢每一條咧都唔係好大嘅，同手指差唔多咁樣樣咯。試下先。試下先。OK 啊，正常啊。好韌啊！係咩？我呢個唔聞喎。佢咧係一啲本來已經煮熟咗、烚咗嘅瀨尿蝦，或者蒸咗嘅瀨尿蝦咧，拆咗殼，然之後再攞去炒嘅，所以佢入邊咧其實冇乜味嘅。所以要點呢個泰式海鮮汁，試下先。點咗就好食啲咯，同埋我第二嚿咧就冇咁韌，所以咧係有啲韌有啲唔韌咯。但係佢個肉質咧係唔會嘅，但冇乜鮮味，冇乜鮮味。海邊都冇鮮味。係咪因為呢度係平價嘅海鮮店咧？咁可能係有300克咁多肉。係啊，好，跟住試下呢個蟹肉夾泡飯。蟹肉夾泡飯，佢上面嗰啲蟹肉咧係蟹腳肉嚟嘅，勁細勁碎咯。咁而個份量咧都 OK 啦。如果你話100克都啱啱可以蓋得住啲飯嘅。試咗個蟹肉夾泡飯先。幾香喎炒得，蟹肉都好食喎。不過冇乜夾爆香啊。因為咧，你見唔見到佢面頭啊？好少夾泡啊。因為平時咧，人哋啲炒夾泡咧好多嗰啲葉噶嘛。但係蟹肉咧個質感咧係唔錯嘅，幾結實嘅，一啲都唔會嘅。但係完全食唔到蟹肉味咯，因為太辣啦。加多咗個煎蛋啊！無端端加咗個泰國煎蛋喎，唔係減肥咩？全部都係油嚟嘅炸彈嚟。我冇諗過佢咁渣啊嘛，我嗌煎蛋 ，OK， 唔係炸蛋。太渣啦，唔好意思啊，我嘅錯，食翻少少菜中和飯。最後咧，因為咧我太中意飲湯嘅關係咧，所以遠太咧就幫我嗌一碗紫菜玉子豆腐肉碎蔬菜湯。喺泰國咧，其實咧要飲啲清清哋嘅湯咧，就係得呢款嘅啫，多數都係飲呢款嘅。如果唔係就係酸辣咯。好似冇咩好講，正常咯，啲蔬菜味咯，正常咯。係咯，正常咯，完。好，最後埋單食咗幾錢咧790克。我覺得 OK 啦，即係嗱，佢嗰度啲嘢咧，唔係話難食，唔係話唔好食嘅，正常嘅味道咯，但係就係平咯。即係你唔可以要求咁多。你100泰銖一個蟹肉夾泡飯，即係呢個價錢冇乜嘢好講咯，然之後環境又 OK，即係佢出面望落去好似間咖啡靚靚咁樣樣，然之後入邊又整整齊齊、企企理理、乾乾淨淨咁樣，你冇乜嘢好彈咯。係啦，即係如果你想食平價嘅海鮮咧，OK 可以嚟嘅。但係如果你有啲要求嘅話咧，係啊咁就過嚟啦係啊。好，咁我哋而家咧去酒店 check in 先，一陣見。好，我哋啱啱嚟到酒店啦，但係我發覺有啲唔對路。因為
我 book 嘅時候咧，我係純粹係因為佢全白啦，好靚 villa 風啦，成個 pool 咁樣圍住成個酒店咧，覺得好正，所以 book 啦。然之後入到嚟唔對路喎，成棟 apartment 咁樣樣。不過我哋啱啱咧就 check in 啦，職員好似拉我哋個篋咧，帶我哋去第二個地方，可能唔係住呢棟嘢啊。如果係住呢棟嘢嘅話，我覺得好好笑，被騙嘅順便大家睇下感覺啊。，其實我 book 嘅酒店係咁樣樣，但係你睇下我後面個酒店係咁樣樣。係喎，好似好似對路好似對路。但係都規規地㗎。呢個都有啲敍利亞風喎。呢度敍利亞風啊！喺呢度我哋間房。啊，都好啲嘅 OK，OK 個樣。入工卡。個供卡正常啲嘅呢度，安心翻啊！即刻，安心頭先係勁驚我哋係，你有冇終於係見到白色係咪？我個心好慌，我即刻上 Google Map 睇，係咪呢間酒店？我係咪去錯酒店？係咪記錯酒店名啊？係咪 book 錯咗咧？咁樣係啊你睇唔睇到嗰棟大廈同埋呢個嘅分別啊？兩個嘅分別啊！不過我想講啊，間房其實都舊啊！一推開個門，我已經 feel 到間房係舊啊，歷史嘅痕跡。 OK，係啊，即係呢啲係好係咯，即係泰國廉價酒店嗰啲感覺啊，係咪？係，不過見到佢出邊好似有翻新過嘅。係啊，有翻新過嘅。門口再行前啲咧，就係個洗手間，連呢個企缸嘅位置咯。不過呢啲玻璃就冇好好咁樣洗啦，見到有啲水漬喺度啦，見唔見到啊？好啊，然之後入到嚟咧就係、點解突然間有個床喺度嘅？加床定 sofa 嚟嘅？ sofa，然之後呢個就係一張雙人床啦。係啊，純白色嘅光晚啦。係啦，其實光猛嘅，因為我哋咧就加咗少少錢咧去 book 一個有 pool access 嘅房嘅，咁所以咧呢度個露台行出去咧就係個泳池嚟㗎啦。可以游水啦。係啦，不過咧我哋就屬於喺好邊邊嘅位置咯，就唔係最中央嘅位最邊嗰個咯置。有好有唔好咯，即係唔會係咁有人經過咯。係啊，私隱度高啦。係啊 OK，出去睇下先。 ，OK 啦，咁樣咯就係、有得上滑梯添我有喎，個上滑梯添喎，呢度仲有個 pool 嘅喎。有人浸咗喺度添，我見到佢手機。咁樣睇係咪幾靚咧？呢度係咪幾靚？係幾靚嘅，係幾靚嘅。你公佈幾錢啊？ Pool Access 呢個房咧，連埋稅啊，噼里啪啦咧就係630幾蚊一晚咯，港紙㗎啦 OK 啦如果上面嗰啲咧就係580蚊咁樣樣咯，都 OK 啊，性價比都喺度啊，係間房夠少少啫。啱啱喺酒店休息完之後咧，我哋就嚟再休息。係，因為咧你去呢啲旅行咧，特別接翻我哋兩個大人有啲咩好做啊？梗係去按下摩㗎啦 Relax 梗係啦。今次咧其實點解我哋嚟快閃芭提雅咧，就係因為咧 Thai Hand 咧係幫我哋安排咗一個好舒服，佢話係新開嘅按摩，就係後邊啦 Mecca。我記得呢間嘢啊，喺泰國清邁開過嚟㗎嘛。之前我哋喺曼谷去過㗎嘛，好舒服，好正㗎嘛。係而家喺芭提雅開新分店，然之後叫我哋過嚟試下。Thai Hand 就係一個一站式嘅網上預約按摩嘅平台，你只要上去個 app 或者上去個網度咧，可以直接買 package，直接 book 埋按摩都仲得，完全唔使自己打電話去約啊，或者自己去網上面咧再揾嗰個鋪頭啊點樣樣，一次過搞掂晒。超方便啊！係啊咁我哋而家入去按摩，按完摩就有優惠俾大家。係，幾驚你唔記得優惠嘛？梗係唔會唔記得啦，最重要㗎嘛。哇！呢個係咪啲乜嘅新式嘅外星風啊？洞穴風喎，別有洞天㗎喎，真係洞天。好似去咗個山窿度咁樣係啊喎，一入到嚟就覺得好香好舒服。呢個完全俾呢個外表迷惑咗嘅男人。哇，有嘢食添喎，正。Thank you。哇，好少按摩店咧，一入嚟咧就有嘢食㗎喎。通常按完摩先食嘢㗎嘛。你食嘢定按摩啊？啱啱先食完嘢，翻酒店休息，然之後而家又咁為食個樣，做乜嘢啊？啱啱我哋就揀咗精油按摩啦，同埋 Herbal Ball 嘅按摩啦。咁 total 係2個鐘嘅。揀完按摩之後咧，佢就會俾我哋填我哋嘅 information 啦。主要都係問我哋嘅身體狀況啦，同埋想要幾大力啊，要啲咩磨砂味啊，要 focus 喺邊啲位，或者係避免咩位咁樣樣。幾香喎呢個！我揀呢個 Orange Cinnamon 香橙肉桂味。離我相隔多麼遠。哇，好靚喎！係好喎，抌本啊！睇下星空燈喎又，哇好大，好多間房仲未到你睇，27、28咁樣樣，你睇下啲 number。哇哦，哇！一入嚟勁靚，勁大。間房好大好靚啊！有少少似去酒店高級 SPA 嗰啲房咁樣樣咯。係啊，你睇一入到嚟勁大個地方，洗手盤咯，有浴衣啦，然之後仲有保險箱。保險箱啦，擺你啲重要嘢係啦，擺重要，成日啲人嚇話按完摩之後唔見咗錢喺呢度，應該唔會啦，係咪啊？不過保險箱好輕嘅啫喎。然之後呢度係淋浴嘅空間啦，然之後你睇下入到嚟呢度。哇！
好 fancy 喎呢個簾。呢個簾真係好 fancy 啊！我哋勁似大鄉里，突然間又。然之後呢度咧 ，suppose 如果你嗰個 package 入邊有埋即係 SPA 浸浴嘅話咧，就可以喺度浸埋浴啦。見唔見到有幾多個窿啊？出嗰啲按摩嗰啲水池啊！同埋佢有專業嘅熱石儀器喎，我見到呢度有。係喎，佢個熱石嘅 heater 同埋啲嘢喺晒喺度，即係可能按摩師就唔會出入咯，喺間房入邊就齊晒咯。芭提雅啲 SPA 幾時去到 next level 㗎？究竟？我已經急不及待啦，我 body 已經準備好啦。我都準備好啦。按摩，大家見。OK， 按完出嚟啦。佢瞓着咗，勁冧咯，有眼屎添，好舒服啊！我咧自己本身咧係超受力嘅人嚟嘅，咁但係咧近年嚟咧唔知係咪因為自己老咗咧，我再不能夠承受嗰啲按嘅時候要好痛先可以舒緩到嗰隻爽啊！我係中意邊慢慢推又邊 relax 嗰種鬆。呢一度嗰個師傅咧係做到，因為我咧係揀 medium power，然之後咧慢慢推嘅時候就覺得好正啊！然之後最正係咧，佢用嗰個手咧推我個背脊嘅時候，嗰條筋咧，好酸軟啊，好似想避開佢咁樣。我咧梗係輕柔嘅，同以往一樣啦。但係而家咧按得多咗之後咧，點啊？可能想再大力啲，中間嗰格。呢個咧就係按摩上癮嘅先兆嚟嘅。OK。我想講草球嗰 part 好爽，按完精油之後咧，再用個草球嗰種熱敷慢慢同你推咧，係好爽㗎。係會瞓着嘅，我就係嗰度瞓着咗啦。咁總體嚟講咧，我真係幾中意。如果我下次嚟芭提雅咧，我自己都會嚟呢度咯。但係咧間房咧，我哋唔包保你係咪因為拍片所以先俾間大房我哋啦？可能你唔浸浴嗰啲就冇大房。價錢方面咧，1個鐘頭嘅精油按摩加1個鐘頭嘅草球按摩咧，120分鐘啦 total。佢嘅價錢咧原價係2680匹，佢而家咧就做 promo 啦，去到今年年底12月31號咧係2085匹。係抵啦，加埋個環境啦，然之後加埋舒服嘅按摩啦，哇！我覺得 OK 喎，2000匹係咪啊？我幫大家問咗我師傅個名啦，佢叫DADA，同埋最緊要我哋嘅 Thai Hand 優惠。咁 Thai Hand 嘅優惠碼係冤生狗啦，大家記住，如果喺 Thai Hand 上面咧 book 按摩嘅話，入冤生狗呢個優惠碼咧，就可以獲得呢個9% 嘅 discount。呢個優惠碼係去到出年嘅2月㗎，所以大家由而家去到出年過年嘅時候嚟泰國旅行呢，唔止係芭提雅、曼谷啊、清邁啊，總之 book 到按摩嘅地方，用呢個優惠碼就可以平9%。好，就係咁啊！咁我食埋個芒果糯米飯先，因為佢仲有個芒果糯米飯送嘅。食完芒果糯米飯，我哋再去食晚飯。按完摩出嚟喺同一個 area 嗰度咧，就係呢間墨西哥菜啊！我見到有個 Google 嘅 review 咧，係寫住佢係一個墨西哥人啊 ，and I approve。OK。所以我就覺得，咦，可以試下喎，同埋係有4.8分啦，唔知400定700個評價咁樣，我覺得可以試下。OK， 有嘢食啦！想講好香啊！我哋嗌咗呢個咧係 fish taco， 想講咧入邊有2嚿炸魚嘅每一件 taco， 每一件。然之後上面咧係佈滿咧新鮮嘅番茄啦，同埋洋葱咧，好想食，好期待。嗰個魚咧真係超酥脆，泰國人炸嘢真係有一手。個魚炒得好好食，上面嘅沙茶醬咧入邊加埋嗰啲椰菜啊、番茄啊、洋葱加埋一齊，個口感勁豐富，同埋勁清爽，超開胃喎。個 taco 皮都幾煙韌，幾好食喎。我跌咗出嚟啦，唔好意思。好，跟住就嚟到呢個 burrito 啊。係啊，我哋嗌咗一個 beef 嘅 burrito， 入邊勁多嘢咯，入邊有飯啦、有豆啦、有沙沙啦、有牛肉咯。試下先。好香脆啊！出面煎炸，佢牛肉鹹一絲絲到咧，好似吞拿魚鹹咁喎。但係好香個牛肉。好，試埋點埋個醬先。係咩醬嚟㗎？你點咁多嘅？墨西哥醬。哇，酸㗎喎！我見佢紅色以為佢辣啦，但係佢一啲都唔辣。係酸咯，仲要翻嚟開胃菜。呢個就係 baby corn 啊，上面咧係啲粟米仔啦，有芝士粉啦、辣椒粉啦，同埋有啲芝士醬啊，好似係。
酸酸地、辣辣地嘅沙律醬咁樣樣。係咯，最冇特色係呢個醬鬆咪就係加啲醬咯。係咯。但係呢兩個咧都好食，而我最中意 fish taco。都係啊，估唔到佢咁好食喎。 fish taco 好食，所以咧嚟到芭提雅咧，真係唔好淨係食泰國嘢，因為佢呢度好多西人，所以啲西嘢咧都掂，我覺得。係啊。最後食咗800幾泰銖 ，OK 啊，我覺得呢個價錢。但係你以為我哋飽啊？錯啦，遠睇話佢仲要食嘢啊！係啊，因為我之前上 IG 睇咧，究竟芭提雅啲咩嘢食嘅時候咧，我見到竟然有菇妻，有人介紹芭提雅有一間菇妻好好食，係佢係我最中意食嘅蒸菇妻啊！特登揸咗15分鐘車嚟呢個夜市，就係為咗個菇妻。平日都有開過呢個夜市，係都幾多鋪頭喎，都幾大喎，但係冇乜人流喎。係啊，好少人，好少人。叫咩名啊？菇妻叫阿伯菇妻，鴨地。白菇妻。你都講啦，你都識睇咩泰文？喺呢度咯。喺嘢食嘅第一行、第二行就揾到啦，阿伯菇妻真係有個阿伯喺度喎 logo。哇！呢檔嘢好多人排隊喎。係啊，哇！啱啱炸起呢個菇妻波波喎又。啱啱炸起啊！我哋要一盒蒸啦，好唔好啊？你要唔要炸？炸都好啊！呢度係有韭菜啦、芋頭同埋筍嘅。อันนี้ไม่มีไส้อะไรคะ อันนี้มีหน่อไม้ 第一次見過呢個菇妻嘅波波喎，哇！好似好脆咁樣樣喎，係好脆啊，好煙韌啊！都係有餡好食啲喎，嗬。係啊，係冇餡嘅，佢應該係切碎咗啲菇妻之後撈埋啲粉一個波咁樣炸。同埋醬汁都唔夠多，可能要點下邊嗰啲醬汁，點多啲醬汁再試清楚啲先。不過我嫌佢醬汁唔夠酸咯，如果佢醬汁夠酸啲就好食啲，但係都 OK 嘅。 OK 嘅，OK，跟住炸菇妻，點解一個有擠醬汁，一個冇擠醬汁嘅？知啊。有冇啊？而家有啊，白色衫嚟嘅新㗎，第一日着咋，你睇下。點解會開叉嘅？點解會開叉？熱氣咯。好，食芋頭先啦，煎嘅、炸嘅都係最後一個俾我哋買咗。好開心啊！莫有緣名地爽分。哇，好似好脆咁喎。係啊，但係硬脆咯。呢個係冇可能酥脆噶嘛？呢啲粉外皮。但係個芋頭幾香喎。好好食啊！芋頭好好食啊，好香好粉啊！係啊。炸菇妻，韭菜被比下去。唔好食韭菜。好，今次都係試芋頭先。係。蒸個皮好食啲啊，柔軟啲啊。但我覺得炸嗰個芋頭咧，凸顯到個芋頭味多啲，香啲啲啊。係啊。試埋蒸嘅韭菜，哇！一啖一果。蒸個韭菜 is king，蒸嗰個韭菜存在感勁好多，咬落去啲韭菜索索聲喎。所以炸嘅要芋頭，蒸嘅要韭菜，同埋佢個皮咧蒸嚟講咧柔軟好多，好食好多。咁我哋要翻去做直播，聽日見。早晨啊！早晨，美好嘅一天又再開始啦。因為我哋琴日酒店張床太硬啦，我瞓得好差，跟住個水咧又唔熱喎。熱啊！琴晚沖涼個水咧係好凍啊涼水咯，又唔隔音啦。我連樓上嗰個人咧落床去廁所我都聽到，所以瞓得好差。所以咧今日翻返去曼谷嗰程咧，雨生決定委託我揸車，但係最可惜嘅係，大家睇下我對鞋係揸唔到車嘅，我着咗對鬆高鞋害人哋，所以而家咧要過嚟香芒春天灣呢度買翻對鞋先。如果唔係要赤腳揸車，大佬。咁我哋24小時芭提雅快閃之類都唔可以淨係食嘢噶嘛。藉口啊，藉口，買嘢嘅藉口。呢件衫我幾靚。喺我印象中鞋咧唔係咁嘅形狀喎。幾靚啊呢個！呢個毛巾質地呢個幾好睇喎，毛巾質地，哇！買條毛巾得啦咁。咦？嗰度係咪有特賣場啊？下邊有鞋喎。係啊，啱啊，過去睇下。點解咁平嘅呢度？二手㗎？應該唔會係假㗎嘛，擺低喺 Terminal 21。唔知喎。呢度啊，防水嘅喎，買黑色定係買白色啊？邊度靚啲啊？白水？白色啊？啊。450匹，仲有95折。OK，即係425。黑色都幾靚咯，你想唔想要啊？唔使同我情侶鞋。唔使啦。兩對鞋夾埋都係954匹啫。哇，好抵喎，200蚊港紙啫喎。咁我去食嘢啦，嗬？可以啊。準備好未？出去晒啦。
出面好晒啊！準備好未？哇！你睇下，哇！未入得去住啊！我哋要介紹啊！入咗去先啦，好晒啊！好，我哋入咗嚟呢間餐廳，呢間咧叫老奶奶餐廳啦。係琴日我哋直播嘅時候咧，有觀眾話咧一定要嚟食呢間，佢話呢間好好食嘅。但係我唔知係食咩嘅，其實我淨係知係食泰國菜咯。係話呢度卡龍戰嘅 recipe 係佢嘅奶奶嘅喎。即係呢度你哋食卡龍戰啦，我最中意食卡龍戰，正。哇，好多唔同嘅卡龍戰嘅喎，呢個卡龍戰天堂嚟嘅喎。哇！有嘢食啊，超香啊！嗰啲咖喱上到嚟。食嘢之前咧，飲啖龍眼冰先，因為呢度龍眼冰咧好早出名咁，我見台台都嗌啊。哇 ，OK， 唔錯。呢一度咧最出名咧就係佢嘅坑籠戰諗呀啦，有兩隻唔同嘅咖喱汁啦。第一個咧就係普通我哋平時喺曼谷可以食到嘅椰漿嘅汁啦，然之後另外呢度咧就係有個泰南嘅椰漿嘅。咁我哋梗係食咗普通嗰個先啦。普遍嚟講咧，泰南嘅椰漿咧都係活辣啲嘅，但係呢個坑籠戰咧勁可愛喎。好食呢啲椰漿咧，其實最配咧就真係配呢啲泰式嘅米線啦。呢個椰漿咧，我哋配咗蟹肉㗎，睇落去都唔係好多蟹肉㗎啫喎。試下先，好香啊嚇，好期待啊！見到佢有極多渣，超濃郁啊！濃郁啊！好好食。佢係咪落咗山魚啊？佢咁濃稠嘅原因就係佢加咗大量嘅魚蓉啦，正常嘅係，同埋佢夠晒辣啦，佢嘅辛香料味好出啦，佢人參薑味超出喎。唯一不足嘅係大咗少少對我嚟講。所以我覺得基本上咧，佢配唔配蟹肉已經不再重要，你明唔明啊？而且佢嗰個米線咧夠晒幼咧，吸汁啦，同埋夠爽滑，唔會有酸味啊。2025年我的最愛10大一定有佢份。不過死啦，佢普通椰漿都咁辣，唔知泰南椰漿點算我啱啱想講嗱，呢個泰南椰漿啊，同樣都係得個幾嚿蟹肉嘅啫，但係呢個望落去呢個色咧就比較黃一啲，頭先嗰個就偏橙一啲。係啦，因為泰南嘅椰漿咧，其實佢係會落咗啲薑黃落去。哦。係啊，所以咧就會比較黃色少少。係咪好叻啊？你老婆？係咯，咁你都知嘅。為食啊嘛。試下先。哇！佢個風味完全唔一樣，佢個椰漿味比較含蓄喎。好似鹹魚味咁啊。鹹香味啊，幾好食，唔會冇我想象中咁辣。反而係橙色呢個辣啲。不過啊，我會中意食橙色嗰個多啲。我都係。哇！唔係喎，泰南嗰個後勁好嚴重。係啊，我而家成個口腔都係辣。喂，泰南嗰個好恐怖喎。好辣啊！因為太辣嘅關係，食個蟹棗解下辣先。點呢個酸梅汁，食唔到有蟹咯。太重胡椒味啊！佢入邊啲肉鹹，食唔到其他味。我覺得似係食肉棗多過似係食蟹同埋佢棗。好散，佢啲都唔爽嘅，一劈嘢咁樣唔得。因為要食得健康啲嘅關係咧，所以我哋嗌咗大量嘅蔬菜。嗌咗個魚露炒椰菜。我好中意喺泰國食魚露炒椰菜嘅，因為好有鑊氣啊。同埋佢哋通常都會炒得好香咯，同埋會炒得好爽甜咯。呢度都唔例外，都係咁好食。我哋除咗要食多啲菜之外咧，都要食多啲肉嘅。咁所以咧就嗌咗呢個通菜豬頸肉。炒通菜配炸豬頸肉。我都好中意泰國炒通菜咧，切到一絲絲咁樣炒啊，好好食啊！更加有味道之餘，仲可以勁爽脆，係咪？係啊，豬頸肉咧就麻麻地，佢可以將豬頸肉呢啲咁好食嘅部位煮到咁硬骨骨咧，都好難得啊！頭先咧我哋討論咗好耐，食完呢間餐廳之後咧，可唔可以再去多間 cafe 嗰度？但係咧，第一要趕時間翻去接小朋友，第二咧好似附近冇啲乜嘢好正嘅 cafe。第三啦，因為你想食呢個班蘭蛋糕甜品啊嘛。椰子雪糕麵包，椰子雪糕麵包作為甜品，但係我想講嚟到泰國咧，一定要試下班蘭麵包夾椰子雪糕，因為呢個組合真係好好食㗎。試下呢度好唔好食先？爭咁啲嘢係咪？咩啊？糯米飯，佢冇加埋糯米飯。可以嗌㗎。佢呢個椰子雪糕唔算話好香椰子味，但係好奶咯，好滑咯。係啊，但我自己個人就中意多啲椰子味嘅雪糕。我都係，呢個唔係我食過最好食嘅椰子雪糕。係啊，哇！個胃仲辣緊啊！但係我買咗2個打包俾我媽咪食，因為佢都好中意食黑冬子。今次24小時快閃芭提雅之旅圓滿完成，真係24個鐘，因為我哋而家2點鐘咧就準時又要走啦。雖然我哋冇到到好多嘢，但係都食咗好食嘅嘢，開心。開心，期待下一次可以快啲再嚟芭提雅，同埋可以留耐啲。我都諗住咧1月嘅時候帶小朋友嚟慶祝佢哋生日啊，因為佢哋好中意嚟芭提雅咯，同埋佢哋未住過個 Space 嘅酒店，我諗生日都要帶佢嚟住一住。係，同埋芭提雅真係好多新嘢開咗啊！好期待我哋1月再嚟過。好，中意我哋條片嘅朋友記住 like and subscribe，今晚邊啲用下次再睇。如果喺芭提雅你食過有啲咩好嘢食嘅話，都可以喺下邊留言欄介紹俾我哋嘅。最後記住，我係帶你食勻全個芭提雅嘅芭提雅苑。得啦，下集再見，拜拜。
如果各位有興趣關注小丸喺泰國嘅生活，記住 CLSS 啊！仲有，可以繼續 follow 埋我哋嘅 IG 同埋 Facebook。下次再見，拜拜。